沙田浸信會立會接近50年，我哋由5個不同嘅地區堂所匯聚而成，彼此服侍，彼此扶持，亦一同承擔。每個親身嘅見證都成全一會嘅使命。主清楚知道我哋大大小小嘅每個禱告、每滴眼淚、每個決志、每次勇敢、每次等候、每次關懷、每次探望，呢啲都讓我哋共同成長，讓呢一份動力、呢一份愛、呢一份溫度，都成為上帝俾我哋豐厚嘅祝福。讓我哋扎根於同一個源頭，耶穌基督，同心同行，建立呢一個屬靈